평균 키 160으로 2m 담을 어떻게 넘어? 막내, 엎드리세요. 睇咗15年韓劇嘅香港女仔，突然間有一日聽得明韓文 ，Let's play drama， 一齊嚟學韓文啦！咁我哋今日咧會睇埋韓劇《臥底熊小姐》第4集入邊咧其中一個場景嘅。咁個情景就講到咧女主角同佢嘅室友咧就過咗門禁先翻宿舍，咁所以咧佢哋為咗唔好俾人發現咧，就要偷偷咁樣爬牆翻宿舍啦。咁咧我哋睇下咧女主角同室友們嘅對話咯。好，首先啦，女主角嘅室友就話啦， 평균 키 160으로 2m 담을 어떻게 넘어? 평균 키 160으로 2m 담을 어떻게 넘어？ 我哋咧身高咧全部人加埋嘅平均咧得160啫喎，我哋究竟點樣翻過2米嘅牆啊？我哋逐個字去分析咯。평균 키， 평균嘅意思咧就係平均 ，키 嘅意思就係身高，咁所以평균 키就係平均嘅身高，即係佢哋4個人加埋再除翻開嘅身高咧得160嘅啫。160으로 就係160啦，으로就係話我淨係用160嘅話，我點樣去翻過呢個牆咧？咁呢個牆就係2m 담，2m就係2米啦，담就係牆嘅意思。咁我哋今次咧，因為呢個牆係被翻過嘅，咁所以我哋用賓格助詞所以係담을 어떻게 넘어嘅意思就係點樣翻過。本身어떻게就係如何啦，怎樣嘅意思。넘다就係翻過。咁今次我哋用評語收尾，咁所以加咁所以係넘어。咁我哋今次嘅文法重點咧，我哋試下喺名詞後邊加上으로嘅意思就係用乜乜乜，以乜乜乜，憑乜乜嘅手段、工具或者方法去做某樣嘢嘅。咁我哋睇啲例句咯。用呢啲錢咧去買啲乜嘢啊？這些嘅韓文係이，錢嘅韓文係돈。我哋用呢啲錢，咁所以我哋睇翻咯。我用嘅韓文係으로，이 돈， 으로用這些錢買什麼？什麼嘅韓文係뭘，買嘅韓文係사다。咁今次我哋用一個疑問嘅敬語收尾，咁所以我哋加上을까요，咁所以係살까요。이 돈으로 뭘 살까요？你用呢啲錢咧去買乜嘢啊？我話睇多一句咯，用筷子去食，筷子嘅韓文係젓가락。咁今次我哋用筷子啊嘛，咁呢個手段我哋用呢樣嘢，咁我哋加上으로，咁所以係젓가락으로。食嘅韓文係먹다。咁今次用一個敬語收尾，加上어요，咁所以係먹어요。젓가락으로 먹어요。好啦，咁我哋睇埋室友咧，佢叫女主角做咩咯？咁佢就話啦， 막내, 엎드리세요. 막내 엎드리세요。最細嗰個趴低。막내嘅意思咧就係年紀最輕嗰個人啦。好，엎드리세요本身엎드리다咧就係趴低嘅意思。세요就係一個敬語嘅命令方式，就叫佢請你趴低啦，俾我爬過去啦。咁今次嘅文法重點咧，我哋試下喺動詞後邊加上으세요，就係一啲嘅敬語命令，請乜嘢乜嘢，就係一個禮貌嘅命令方式嚟嘅。咁我哋睇啲例句咯。請坐，坐嘅韓文咧係앉다。咁由於今次앉다個앉字下邊係有收尾音嘅，所以咧我哋要加上呢個字。好，所以係앉으세요，請你坐低。另外一個啦，請慢走，慢嘅韓文係천천히，走嘅韓文係가다。咁今次가字下邊冇收尾音，咁所以我哋直接寫세요就可以啦。咁所以成句就係천천히 가세요，請慢走。咁我哋今日咧學咗點樣咧去表達一啲工具啦，用乜嘢乜嘢，就係喺名詞後邊加上으로。另外啦，我哋亦都學咗點樣去有禮貌咁樣咧去命令人哋去幫你做啲乜嘢，就係喺動詞後邊咧加上으세요。好啦，咁如果你未睇《臥底熊小姐》呢套韓劇嘅其他教學影片咧，記得去睇翻啦，亦都唔好錯過我之後嘅其他影片啦。唔好走住，我嘅線上韓文課程咧即將會推出噶啦。咁喺呢個韓文課程推出之前咧，我想收集你哋喺學韓文嘅時候咧遇到嘅困難，咁所以歡迎喺影片下方咧有個連結嘅，咁你 click 入去咧就可以預約同我嘅1對1 15分鐘嘅面談。咁面談完咗之後咧，我就會免費送你一份我自創嘅漢字韓文音對照表，而我之後嘅線上付費課程咧，我都會根據你哋嘅痛點咧去編寫嘅，咁所以記得唔好錯過啦。咁今日嘅影片嚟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